咁啊今日就要講翻下呢即幾樣嘢啦。第一樣嘢就係、《人民日報》開外版咁樣就講過話呢個嘅即係佔中啊，咁啊即係冇乜讓步空間㗎啦，大原則就唔會讓。咁啊可能1200人咁樣啊變咗做1400人嗰啲咁樣啦。咁啊都係要反映集體意志啊定點嗰啲咁樣，咁啊冇一樣㗎啦。咁亦都係即係突然之間就係呢個啲警察不斷喺度運嗰啲即寫晒爆炸品啊嗰啲咁啊，係咁運入去啦咁樣。咁就點講好咧？呢一個有幾樣嘢啦，第一樣嘢就可以俾到一個，其實係一個共產黨成日都會做一樣嘢，就係所謂期望管理啦。佢不斷喺度同你講呢樣嘢唔得，嗰樣嘢唔得，呢樣嘢唔得，嗰樣嘢唔得嘅話咧。跟住之後咧，大家覺得唉咁樣啊，算啦兩個中間啊斬兩個中間交埋除二咁樣咁樣樣嘅，即係大家就戇居嘅聽咗佢講噶嘛，係嘛？即係就讓咗自己原則出嚟啦咁樣樣。因為其實如果你話公民提名，原則上就係同佢嗰個嘅即係千二人嗰咁樣嘅提名委員會提名咧。原則上就完全違背咗㗎啦，咁樣樣，咁所以其實就係冇任何討論空間，你只可以佢撤回嗰個嘅決定嘅啫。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咁就冇得搞㗎啦，真係。咁即係其實係做啲乜嘢咧？即係話俾你聽第一樣嘢，談判嘅話咧，基本上我就唔會同你談判㗎。你要談判嘅話都唔會有任何嘅得益嘅。而我而家就係運更加多嘅裝備入去呢個政府總部各方面咁樣樣。你有本事繼續佔咯，你有本事繼續佔咯。你驚唔驚下我繼續會就會出嘢啊咁樣樣。咁所以喺呢一個嘅情況之下咧，就係佢會俾到所有佔中嘅參與人就係一個無力感啊！即係大家一個未開始有談判就講定先，係唔使講。咁亦都同時就係一個恐懼嘅，即係一個感情上一個處理，就係如果你繼續坐落去嘅話，隨時佢就會清場；如果人少嘅話就會清場。咁你要同佢打呢持久戰嘅話，基本上咧就係好難搞噶啦，因為幾樣嘢，第一樣嘢就即係每個人都唔可以無限期咁樣即係罷工落去啦。咁啲學生無限期咁樣呢個嘅即係呢個嘅罷課落去嘅話咧，即係唔係唔得咁，但係始終學生人數都係少啦咁同埋第三樣嘢就係當大家每一日一個工作日嘅時候啦，咁樣樣。咁跟住之後就會覺得呢個嘅佔中就為大家帶嚟好多嘅不便啦。咁跟住之後就會越嚟越多問題，即係越嚟越多呢個內部問題，就係應該使唔使可能設一個地方啊定點啊咁樣，跟住就係令到成個即係佔中嘅運動咧就 dissipate 啊，就成自己去慢慢咁消散咗去。咁樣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就我相信就算話呢個學聯同埋呢個嘅林鄭去話去呢個傾嘅話咧，都唔會傾出任何成果出嚟啦，因為佢根本就係冇誠意去傾嘅，好明顯嘅呢樣嘢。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咁可以點做咧？SQ 嚟嘅話咧，咁人哋係運軍火入去，咁你驚唔驚咧？其實技術上嚟講，我覺得係唔驚嘅，不過要有人犧牲啦，係要。因為如果佢真係夠膽又開槍啊，即係佢 SQ 嚟去開槍啦，今次唔係淨係攞呢個胡椒噴霧同催淚彈啊，開槍啊，即係攞橡膠子彈啊嗰啲咁樣啊，我開真槍定係點啊？佢必然有傷亡啦，係嘛？咁樣喺有傷亡情況底下嘅話咧，啲人就會覺得仲嬲，更加多人出嚟會佔中，即係直情係成個防線去打翻晒翻嚟，直情可以係。即係所以其實所謂佔中唔佔中呢樣嘢咧，而家去到呢一點其實已經唔再重要，即係啦，佔邊度唔佔邊度其實一啲都唔重要，因為其實係好易將嗰班人積翻嚟之後再打過。
即係將所有地方再佔翻，其實好簡單嘅。只不過問題就係話究竟大家係即係因為當然啦，亦都有兩個問題就係、當你佔完跟住之後再唞翻陣定係點嘅話，你要再走翻出嚟嗰個嘅難度會高咗啦。咁另一樣嘢就係即係究竟政府呢一次會再整出一個幾大鑊嘅嘢啦嚇，或者會唔會係政府係打算係做其他嘅古靈精怪嘢，例如報禁啊、拆菲林啊、搞啲記者啊咁樣嚇。因為今次其實係蘋果吹大雞啦，今次佔中就係、咁。如果冇蘋果啊、咁 DBC 啊，即係各方面嘅傳媒嘅話咧，咁就唔使搞噶啦。咁如果今次政府可能係想喐埋傳媒啦，定係點啦咁樣樣，咁仲有冇一個嘅或者係即係去惡到直情係封埋 Facebook 定係點啦？即係直情將成個香港中國化啦，咁點搞咧咁樣？嗰個冇得搞噶啦，大家等移民噶啦。所以即係咁呢個前提之下嘅話咧，咁就唔使諗嘅，因為呢樣嘢係不可能發生嘅。如果香港大陸化嘅話，恆指聽日可能跌2萬點，一開始跌2萬點。咁就啲錢啲貪官啲錢就冇晒㗎啦，咁就睇下佢哋會唔會咁搏啦，同埋睇下呢個嘅即係中國啲貪官會唔會同習近平搏命啦，因為咁多人有股票喺香港咁隨時搞政變嘅，我覺得如果習近平真係咁惡嘅話，咁所以我覺得係唔會發生嘅。而家只不過不停喺度拖，跟住之後就唔同你達成任何共識，喺度淨係齋噏咁樣嘅，又人用攞邊機啊嗰啲咁樣樣啦，估就係咁估噶啦，林鄭就串下黃之鋒兩句定係點樣啦，咁所以大家對個即係點樣升級呢一樣嘢，我覺得反而要諗清楚咯，係啦，因為即係咁講啦，唔可以話有啲咩嘢唔搞得㗎啦，基本上真係你一話唔搞得嘅話咧，即係你一唔升級嘅話咧，咁運動就會一個僵局嚟㗎啦，就冇得搞㗎啦，完全係你只可以繼續係俾佢更多壓力，令到恆指繼續跌跌得勁啲啊嘛，七傷拳睇下邊個死先。咁因為始終喺大陸入邊啦，習近平佢雖然咁雷厲風行啦，但係同咁多人都即係你即使幾雷厲風行都好，但係你咁樣嘅做法嘅，其實大家係唔想噶嘛。因為核心嚟講，所有貪官唯一嘅目的就係為咗粒水移民。或者粒水令到啲仔女啊、老婆移民咁樣疏散咗去呢個嘅中國以外嘅地方。咁所以喺呢個前提之下咧，其實我睇唔到再繼續落去嘅話咧，習近平咧係即係佢點解會唔讓步啊？咁只不過係睇下邊個意志崩潰先，呢個就係一個最大嘅消耗戰。咁好啦，今日講到呢度啦。